各位讀者，今日你睇到啦，坐喺我隔離嘅 Anita 啦、江哥啦，咁就知道一定有好戲上演啦。咁咧就佢哋咧就拍咗一部《一肉一世界》。咁首先咧，要阿江哥介紹下自己喺戲入邊嘅角色啦。係啊，我喺戲入邊咧就係做一個獄長嚟嘅，都幾新鮮㗎，我覺得，因為部戲又拍得幾開心，咁好耐冇拍過呢啲咁啊監獄風雲啲嘢，係，咁啊幾過癮嘅。都相隔好長時間，好長啊，即係有講監獄發生嘅，監獄發生嘅。但基本上咧，《一肉一世界》咧係一本小説嚟嘅，就已經係幾受歡迎，咁啊，所以佢哋就係改編拍咗呢一部電影啦。咁啊 ，Anita 咧，你又介紹下自己戲入邊嘅角色。咁我喺戲入邊咧就係做黃宗耀嘅女朋友嘅。咁因為黃宗耀咧，佢本身就係一個有錢仔，咁佢又好花心嘅，咁佢有幾個女朋友嘅。咁但係我呢個女朋友咧，就係令到佢最後尾會入監獄嘅呢個女朋友啦。係啦，因為犯咗啲錯誤啦。又令佢入嚟俾我。係啦。俾你接俾我管啊！係啊。咁啊，阿江哥，你講下戲入邊啦，有冇動作啊，或者你有冇咩啲比較激烈啲嘅場面咧？你作為一個獄長啊，通常喺呢部戲，你知我做嗰個角色都幾，我諗都幾過癮。我專係借刀殺人。借刀殺人。係啦。哦。我總之我搞完之後我就走㗎啦，咁啲人就頂㗎啦，嗰隻嚟嘅。即係總之，因為我有個花名，而家我又唔記得咗我花名係叫咩？我花名係戲入邊係。總之邊個整甩我眼鏡，邊個死㗎？我係叫做差唔多叫做殺手嚟嘅，幾過癮嘅角色，幾過癮嘅係啊。咁啊，阿 Anita，你又講下同導演咧，呢次都係第一次合作。係啊，第一次合作嚟嘅。覺得導演處理上嚇你點樣有冇得俾你發揮咧嚇？有，其實導演係好細心，因為其實我拍呢一套戲嘅時候，佢當中都成日出嚟指導，因為呢套戲入邊咧要扮一個飲醉酒嘅女仔，咁啊真係冇飲到酒，咁好清醒㗎嘛，你扮飲醉酒啦，同埋會喺車入邊有一啲親熱嘅戲，例如比較大膽嘅係。要自己自摸呢啲咁嘅戲啦，咁所以變咗自摸其實冇對手喺度嘅，咁鍾瑤又坐喺隔離，咁變咗會有啲尷尬情況。但係導演真係好細心咁，佢自己直情扮我，佢自己扮一次自摸俾我睇先咯，咁所以令到好有信心。哦，咁啊講講咧，戲入邊有邊幾位係你嘅對手咧？即係合作嘅演員咧？未嚟啦！張建聲係啦，因為你知佢入到嚟好串啊嘛，成日搞串個 party。係啦，咁我就專係嚼呢啲人嘅，係啦，咁啊後尾你知啊 ending 係點啦，冇講出嚟住嘅。OK， 咁啊嗱，Anita，除咗黃宗耀喺戲入邊合作啦，咁你覺得今次你演啊，即係喺演呢個角色啊，喺相對嚟家你慢慢演掌握得如何咧？演技方面，演技方面其實我覺得越嚟越好嘅，因為之前我自己係比較新啦，咁一直去拍戲嘅時候咧，咁公司好好，俾咗好多培訓我，咁我一直跟老師上堂，咁所以咧啱啱拍《一肉一世界》嘅時候咧，最好就係我之前其實已經跟咗老師上咗一輪嘅堂啦，加上導演其實佢又再去悉心咁樣去指導咧，變咗呢件事會拍得好靚咯，我覺得。好，非常之好。咁啊，剛剛。即係講下而家下半年你有冇咩嘅心目中嘅計劃咧嚇？我計劃就多啦，睇你等你忙完嗰個大殺嗰度先。咁啊，希望可以拍一部真係自己中意嘅動作動作戲。一定全力支持。係啦。咁啊，希望可以令到香港觀眾又翻啲動作世界。冇錯。Anita 咧，你有冇咩自己嘅目標計劃咧？目標都係。其實拍多啲好嘅電影啦，咁每一個角色都盡量去發揮，所以而家其實都係每一日都係好好咁準備自己上多啲堂啊，去減肥啊、扮靚啊啲咁樣，咁等公司安排係啊，等公司安排啲好嘅角色俾我。keep 住最好嘅狀態。咁變咗到時一嚟我就可以即刻做得到啦，係啊。咁部戲入邊仲有冇嘢要補充下？有冇咩突出嘅場面啊？補充下啊？部戲總之拍得好靚嘅出嚟，我覺得我去配音哇拍得咁靚，因為好大場面啊！之前我哋有場本來 ending 就拍落緊大雨啊，
但係嗰日就因為太猛太陽拍唔到，就拍咗好少。哇！嗰場戲好啊，嗰場喺大球場喺球場。可唔可以講下同阿大咪哥嗰啲對手戲？但係即係嗰個知道何家輝係啊，真係我真係好可惜其實。係啊，每日就過去就一開工就同佢傾偈，因為你知我同佢好熟噶嘛，就好 friend 嘅。佢臨走佢就交我個電飯煲。成日因為電飯煲煮嘢。唔係啊，佢成日要送一個電飯煲俾我，我一定要送俾你，太好用啦。咩原因咧？就係太好用。係啊，佢唔係佢好似曾經喺大陸做代理，唔係真係好好用嘅，話哇真係講到天下無敵嘅，佢話我一定攞落嚟俾你。咁我講兩次，咁我等下下次我落嚟我都攞俾你。點知下次再收到咁佢已經走咗。呢間同佢啲場口咧，有冇啲咩好精彩或者可以講下？即係兩位主角喺套戲裏邊嘅表現，你覺得佢哋兩位後輩？你講下佢個唔係講黃宗耀係。哇！呢個唔使講啦，好進步嘅一個後生仔。有嚟。到咗啊！多謝，唔好意思塞緊車。點做啊？我坐裏面咯。我哋坐邊？坐邊度？我睇到兩個。sorry。我啱啱講緊你點樣睇啊？有。可能講下你覺得兩位後輩嘅表現啊，監場嗰啲。唔係後輩嚟㗎，佢哋已經入咗個位㗎啦，已經唔係後輩㗎啦。係啊，兩個真係好好。係啊，係一個嗱，好少話講啲嘢，好有禮貌，好有進取。係啊，即係態度非常好。係就而家好少，有時睇到啲演員你知佢啦，大家都坐埋一個唔會理你。佢哋係好有禮貌，好有即係大家傾偈啊。好。嗱，首先咧，我就真係要讚下張建升啦。我可以啦，呢個咧真係咧，佢咧為咗呢部真係一個好有職業演員嘅精神。首先，佢要令到自己增肥，由幾多去到幾多？哇！真係勁！增肥咗幾多50磅到大概。50磅喎！哇！即係呢個簡直係真係好難做到嘅真係。嗰個地獄嘅過程係點樣增肥法咧？講下個增肥嘅過程。諗起都要飲一啖先。喂，食宵夜啊！飲一啖先。一日幾多餐咧？唔係嗰10個月好慘啊，因為嗰10個月咧要停光牙，直情係好似一個無業青年咧咁樣嘅匿喺屋企嘅。咁就我試過最慘就係要凌晨2-3點就要校個鬧鐘，嗌啲 fast food，即係薯條啊嗰啲，就基本上每日2-3點都要食㗎，因為你要 keep 住個磅數咧。係。就係呢個係最辛苦，有時食到自己唔想食。係啊，真係。呢個係好慘嘅一件事，因為你食嘅樂趣你都冇咗咧。點解導演一定要喺呢部戲嘅角色要增肥50磅咧？其實呢個係想有個謙力，咁同埋想俾個考驗我，就睇下你呢個僆仔係咪真係有心喺呢行發展？哇！真係呢位好大嘅呢個老闆應該演技上可以挑戰啊！要你即係體型喎，如果就增肥50磅喎，呢個真係好好對你真係。增肥真咧個心態上係唔好啊。其實咁啊，好老實，增咗肥之後咧，嗰個人咧係真係踏實咗啲嘅，即係冇以前可能個僆味咁重，反而係真係個人裡面個餡咧，可能經歷咗10個月呢啲咁嘅地獄式生活啦。我係咪應該要好珍惜每一件事咧？即係我係咪呢個機會啊？終於開拍啦！我等咗10個月啦，我係咪即係一定要好珍惜每一個 shot，每一個對白啊？我都要好深思熟慮咁樣攆過出嚟嘅。即係呢一個就係 before 同 after 嗰個，我覺得最大益處。好啦，咁啊跟住就介紹下喺戲入邊嘅自己扮演嘅角色啦。係。咁其實我咧喺佢裏面嘅角色就係叫阿直嘅呂文職。咁啊，呂文職咧其實係一個同阿主角黃宗耀一個大鬥法嘅。黃宗耀就係有錢仔啦，我就係超級有錢仔嚟嘅，比佢更甚嘅。即係可能阿 Greg 佢做嘅嘢係10倍咁衰嘅，我做夠20倍嘅，係啦。咁
咁啊入冊之前咧，我哋就有少少誤會，咁啊變咗咁啱，大家又去咗個監獄裏邊，咁我就要同佢發生一啲好多大鬥法啊、陰濕佢啊，即係整死佢為止啊！呢、個就係我最大嘅樂趣啦喺裏面。我以為你 friend 嚟嘅，唔係 friend 嚟嘅。唔係啊，唔係啊，唔係，呢個係我哋共存嘅意識。係。講下你同導演呢次嘅合作啊，覺得導演即係處理上係如何咧？其實啊，孫立基導演就係我叫正式入行嘅第一個導演，即係帶我演戲嘅第一個導演，因為佢係 3D 肉蒲團嘅導演嚟嘅，係啦。咁啊，跟住然之後我就即係我會了解到原來導演係佢有心去調教你啲戲嘅導演嚟講咧，佢係會乜都會同你傾㗎。even 你未開拍前，我要了解咗你嘅心態啊，點知你 ready 好未先？即係你未 ready，我唔會俾你拍㗎。佢嘅意思係咁咯。同埋你有啲咩諗法，你會講晒俾我聽先。即係大家可以 jam 好多嘢落去。我覺得呢個係我非常之尊敬嘅一個導演，俾好高自由度我。哦，咁或者講下喺戲入邊有邊一場你覺得係都幾嚇，即係俾觀眾特別要留意下啦。哦，咁啊，其實同光哥嗰場都好，嗰場都真係，因為嗰場係叫做臨尾 ending 戲嚟嘅，都係一啲打鬥戲嚟嘅。打鬥戲啊！嗰個 size 打鬥戲喎，仲要跳都跳唔起。你係擲住佢係嘛？係啦，我記得有個位係好笑嘅，我真係飛埋去攬住阿光哥，諗住擲住佢咁樣嘅。點知啊奈何你知阿光哥比較高大㗎啦，同埋佢有泰拳底啊嘛，佢一揈。咁我成個人咧就凌空俾佢拋起咗，好似肥豬肉打落地一啪一聲。咁嗰時仲要係未出機嘅，即係導演話嗌繼續，冇人出聲，我成份得嗰陣時啊，跟住個鏡頭又對住我同波哥，我個樣又要忍住痛扮冇嘢，好勇猛咁樣，其實痛到爆炸。即係呢個係我比較深刻嘅，係啊。但係本身係真係設定係你去飛你，即係大量攬你。都係嘅。有嗰場攬，咁我揈一個圈換，咁啊一揈俾人甩手飛出去。係啦，我哋可能太入戲啊，嗰個我哋用咗真力啊，大家都。可能阿光哥見我，哇！你咁大份飛埋嚟，咁掉開你先。跟住嚟到讀者最關心、最想知道嗰 part 啦，就係你點樣又減咗啲50磅咧嚇？即係呢個。呢個又係經典嚟嘅呢個。呢個有咩鬧先咁樣？呢個又係經典嚟嘅呢個。呢個真係又係一個經典嚟嘅。好難講啊真係。其實咗50磅啦，點樣而家去翻即係咁好嘅狀態咧？其實由老闆阿一話，我真係拍完㗎啦，唔使補 shot 㗎啦，你可以去減，我先夠膽減嘅。你知啦，因為補 shot 嘅嘢係啊。咁佢話減嗰一刻咧，我就真係可能我平時一日食6餐嘅，我一跳即刻 cut 咗落去得翻1餐，一日得1餐。咁啊跟住係啊，好辛苦，好胃嘅，係啊，即係胃大咗啊嘛，你個收咗啊嘛。係啦，即係呢個係哇，又瞓覺又瞓唔到，就成日餓醒咯。咁就係因為你好想好短時間。你又揾我飲下酒咪可以瞓到。我驚我 keep 住我哋飲酒，我依家都係咁嘅樣啊！加多以後就係咁嘅戲路啦。做咗阿鄭一時個戲。係啦，頂咗阿 Kango 嗰個位，就係即係開頭因為個胃即係賺大咗同埋縮翻細，同埋就係我一減肥決定減肥嗰刻就因為已經有個 PT 跟住我，即係有健身教練跟住我，係啦，咁佢又俾咗好多地獄式嘅嘢我去減啦。咁最慘就係開頭你食少咗啦，咁你跟住又冇力去舉鐵啦，即係你做嗰啲舉重係好要用力嘅，咁所以中間可能要頭1-2個月咧就要個適應期，嗰個係比較最辛苦嘅行業。冇朋友啊咩講話？冇㗎，你又食唔到飯㗎，咁好似同班 friend 食飯，個個話打邊爐，咁你點咧？喺隔離烚菜咁樣，即係呢個真係好慘㗎。恭喜恭喜！過咗去啦，係咪？呢個咁有堅毅嘅精神啊！係，多謝多謝。好。可唔可以講少少套戲裏邊咧，好似好多位都好踩界喎。其實係嘅，攬女啊、吸毒啊，又有啲打鬥，係可唔可以講下呢啲場口？其實原著都會有好多踩界位嘅，咁我哋都係其實將90% 原著都搬翻晒出嚟嘅。咁我哋再會加啲就係我哋貼近依家可能時事啲啊，甚至乎係抽下水，因為呢個係高德文化，我哋一定要必做嘅。咁同埋我覺得
係擺得合理嘅，即係嗰啲踩界位，你唔會係覺得係為擺而擺。我覺得呢個先係抽水或者係踩界最好嘅地方。其實可能就係、即係可能喺監倉裏面有一場，哎呀又唔穿得喎，真係唔穿得喎。大家買飛入場，係啦，其實好多位都係嘅，即係要買飛入場。